2025青少年時尚創意作品展今日喺青少年展藝館開幕，展期由9月16號至28號，免費入場。係次展覽主題為天才好創意，寓意青少年喺時尚同科技嘅課程學習中激發潛能同才華，通過作品展覽展示佢哋嘅創意。展覽展示逾200件由時尚創意課程同埋親子系列課程學員製作嘅作品。參與展覽嘅學員嚟自26個創意課程，展品包括特色布袋製作、親子皮革飾物製作、紮染、手前臂特大粗冷編織，以及電腦動畫製作、3D 室內設計等。兩青少年透過該課程增加學習職業技能嘅興趣，同時喺親子課程中同父母互動，增進親子關係。我係由2年前嘅呢個時裝提升計劃今年6月畢業㗎啦。喺我身後面嘅嗰件就係我進階單元嘅外套嚟嘅。咁初階主要係學習一啲比較基礎嘅車縫技巧啦。半截裙同埋長褲，仲有外套嚟嘅。未參加呢個計劃之前，我都係零基礎嚟嘅。其實之前都係冇聽過有時裝咁樣整啦，但係學完之後，其實都係自身多咗一個比較實用嘅技巧嚟嘅係。